同一個天空，同一片大海，大家都係頭牌樓王。呢套單位呢，總價只需要488000，一線無敵海景。咁嗰邊5期維港灣呢，就接近80萬左右。性價比就睇你點樣去諗啊！即係呢係90平方嘅。當其時呢啲單位發展商單價接近14,000蚊左右，呢啲單位買過嚟都接近130萬。咁而家都係打骨折出售，行前啲先知啊，俾多次鏡頭，無遮無擋啊！而且呢個 view 永久都係咁樣。今日過嚟同大家分享呢個單位係三期沿海南區，靠近呢個商業中心，步行過去大概都係8到10分鐘，嗰邊乜嘢都係有啊，非常方便。呢度咧係只拍攝十里銀灘筍盤嘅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發達。如果大家每日要了解更多好似咁樣嘅優質筍盤，記得訂閱關注我哋嘅頻道。呢個單位係前海景嘅，出咗 lift 口，一打開門返到屋企，就可以享受到呢個海景，你哋覺得點樣呢？高層正南向，全屋通風性都係非常好嘅。而家出面天氣都有30幾度啊，我企喺度好涼爽啊，個心情都唔同。當然啦，佢入邊內籠老實講啊，麻麻地，主要呢啲牆面好多地方係刮花咗啊，或者係甩皮啊、開裂啊，呢度肯定要執㗎。咁有啲人就問啦，入邊咁多家電家私啊，到時咧會唔會整到好污糟啊、好麻煩啊？其實都唔會嘅。而家嗰啲裝修師傅全部係好專業嘅，佢哋會幫你全部做呢個保護家電家私啊。當然咧，阿發達都可以幫大家對接裝修公司啊，過嚟幫你哋執，咁都係一條龍服務㗎，可以幫大家慳精力。咁廳咧開間都有接近差唔多係3.2米左右，佢呢個90平方格式係唔錯㗎。佢廚房出面都有嗰啲生活露台，係雙露台嘅設計。家電啊，電視機佢係有配埋，冷氣機都係呢個品牌隔離。但係你家私咧就見仁見智，佢呢啲我就覺得比較差少少嚇。雖然係實木家私，但係佢呢個質素啊麻麻地。如果你哋都係唔中意，咁就交俾我，我會幫大家全部清洗。呢邊係飯廳位啊，廚房一出嚟就係呢個飯廳位啊，個格式都係設計到比較好㗎。睇個人，你哋可以喺呢一邊做啲親邊櫃啊，多啲收納。仲有咧就係入門呢個位其實係好好用嘅。佢咁樣擺一個簡易式嘅鞋櫃咧，我個人覺得係有啲細呢個地方㗎。呢個深度足夠去做一個鞋櫃，上面可以做一個儲物櫃㗎啊！嚇，返到屋企打開門唔使影我，俾多次鏡頭啊！俾大家睇下，放大個鏡頭啦。嗱，呢啲海景，真係物超所值。睇廚房，哇！廚房呢個衞生點講咧，都係嗰句交俾阿發達，我會叫姐姐過嚟幫大家全屋做一次深度清潔，送俾大家㗎，所以都唔使煩啊。咁家電呢個雪櫃啊，就係可以留低油煙機啊、爐頭，我覺得都係換咗佢啊。咁佢呢個出面咧係多咗呢個生活露台，其實係好好用噶，因為我哋洗衣機又喺呢邊，洗完之後直接可以喺呢邊晾衫，唔使晾喺前面主露台。始終嗰邊係前海景噶，冇影響我哋睇海景嗰個視野感官啊。呢邊都係建議你哋後期做風窗會比較好啊，遮風擋雨。熱水器咧都係要換到佢，佢呢個我覺得啊唔係大容量嘅，唔夠用。風迷窗到時你重新換一個駁出去就 OK 啦。90平方深房呢個單位，其中有2個房間，主人房同埋中房都係海景超級靚㗎啊！先睇翻佢呢個衛生間深房一衛，嗱，衛生間沖涼房入邊都係做到乾濕分離，而且係明窗設計。啊，咁嘅入邊咧就都係衛生差少少啦，啊執一執就 OK 啦，其他係冇咩問題㗎。先睇呢個中房啊。喺門口推窗就見大海，呢啲單位攞過嚟度假或者係退休養老，真係頂呱呱一流啊，非常好。當然咧，呢個中房咧，佢而家擺嘅咧，呢個係米半床。其實咧，我建議都係做榻榻米比較好啊，因為佢空間唔係話好大，我哋嗰啲牆面個空間全部可以利用起來啊。
冷氣機咧佢就係有配埋㗎，家電呢個單位即係可以留低㗎，冇咩問題。牆面你哋睇下都係要執過啊。地板我哋沿海南呢邊全部都係用翻呢個地磚木紋磚㗎啊。呢個房咧就冇計啦，因為樓冇10全10美嘅私隱啦，包括佢嘅景咧係比較差望樓景嘅。如果個個房都睇海景咧，就剩低一個缺點啦，就係價錢貴啊。OK，呢個房冷氣機留低，層都可以留低，不過咧就係牆面太污糟啦。哇！主人房嚟嗱聲，俾個鏡頭先，上個鏡頭，無敵海景啊！視野係好開闊嘅。中房同埋主人房咧，佢個私隱都係好好噶。總價只需要488000喎，4字頭，咪咁樣嘅頭牌海景，性價比係非常高噶啊！床啊，衣櫃我覺得都係唔要，床咧可以留低啊。OK 啦，呢個海景三房單位而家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，就嚟阿發達同大家總結下呢個單位嚇。呢個單位產權咧都係 OK 嘅，親戚㗎，因為屋主咧佢而家都有房產證，只不過咧當時佢買呢層樓咧佢總價係比較高，佢都唔係話一炮過，就係銀行嗰度按揭購買㗎。而家銀行嗰度係仲爭錢㗎。業主都同我哋講咗，佢自己可以去還款贖樓，唔使用到你哋嘅錢啊。只不過咧就話呢個交易嘅時間會長少少啊。等佢贖完樓，大概都係半個月到1個月嘅時間。咁到時咧佢還款之後，我哋就同業主一齊去房管所辦手續啊。過戶當日就可以交樓俾大家。咁呢個單位比較差嘅地方，首先你睇呢個隱形防污欄啊，呢個肯定要拆咗佢嘅。呢個係一視無敵海景嘅喎。呢個係好影響呢個視野感官㗎，而且全部都甩皮甩骨生鏽。咁再過嚟咧就係入邊牆面要執啊，入邊有部分嘅家私都要換，呢度要使啲錢，其他咧係冇咩問題㗎。咁再過嚟咧就係總結下呢個單位好嘅地方，價錢平，90平方，一線海景，488000，而且係我哋三期沿海南啊，生活配套都係比較成熟方便，而且出入又方便啊，呢個都係好緊要嘅點。咁如果呢個單位大家做咩唔清楚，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係 WhatsApp 聯繫阿發達過嚟睇樓，通知我可以安排專車去到深圳每一個關口都可以接你哋。睇樓係非常方便嘅，同屋企人一齊過嚟啊，俾自己同埋屋企人多一次啱嘅選擇機會。今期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